我哋市民咁睇個三公啊嘛。佢唔係一個精神就話喂，你抄我冇問題，不過咧就話我都接受你呢個樣啊，但係我都希望你抄埋嗰個。但係佢唔係，佢反過嚟咧，喂，如果佢你抄唔抄開你就唔好抄我啦。咁即係話咧，如果大家都唔守法就係啱噶啦。咁呢啲法治精神其實，如果我哋個依法施政咧，我哋應該係市民由自己做起，自己做起咯。我哋嘅守法精神，如果唔係咧，我哋唔能夠引導到個即係話我哋喺呢度住嘅話咧，其實我哋唔依法施政咧，上面都難做嘢嘅喎。咁當上面揸到硬嘅時候咧，你個市民就去反抗。如果個市民個心態都係咁咧，咁就個好難依法施政嘅喎又。係啊，咁所以我哋要建設一個新嘅核心價值咯，就係話。係啊，咁同埋其實我哋都提出一個都幾緊要嘅問題咧，就係話其實今日我哋討論嗰啲深層次問題咧，包括我哋成日講交通啊、法制改革啊。各方面呢啲問題咧，其實都要好長嘅時間去改變嘅。咁咧，但係咧，其實我哋第二任嘅特區政府咧，就剩翻2年幾嘅時間喎。係嚇，咁所以咧，即係其實我哋都有一個疑問，就係話，其實而家係咪我哋嘅特區政府已經係要播一啲種子，就係話當第二屆特區政府佢哋卸任之後，其實咧呢個種子都係慢慢有啲嘢會生長出嚟嘅，而唔係話好多嘢咧，淨係睇未來嗰2年幾，即係安安穩穩過渡就算啦咁樣嚇。而家關鍵就係咯，即係而家好多人就話諗啊。剩翻呢2年，究竟我哋嘅而家官員或者我哋而家呢任嘅政府會抱一個咩心態去做嘢咧？佢話：喂，求其搞條咪呢2年啦，抑或係我真係勵精圖治，係啊，從人嗰方面，同啲官員嗰方面開始去做好啲嘅時候咧，喺下一屆政府能夠接得好啲嘅時候咧，反而係能夠一個長遠嘅發展喎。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下一任再接嘅時候咧，反而仲加深咗其他嘅問題出現添。呢個會㗎，所以我話勵精圖治、依法施政呢8個字咧係綿裏藏針，實際上蘊藏咗好多嘢喺度，包括阿方頭先講核心價值嘅重建啦，依法後面嘅官員嘅守法依法啊，或者係我哋市民點樣去執行政府嘅政策，點樣配合啊、諮詢等等，全部都係有關係。係所以即係我又諗翻啦，呢個實際早排咧就呢個17大入邊提到科學發展觀，澳門根本就係唔科學嘅發展觀嘛，咁所以先至會提出呢個科學發展觀。澳門就冇咩，即係對於呢個京城入邊嗰啲咁嘅政治變化或者係鄰近地區嘅變化，譬如香港嘅區議會選舉咧，都係好鬼唔關心，所以呢樣嘢係唔掂嘅。老實講句，咁啊，因為17大嗰度科學發展觀提出第一要義嘅發展嘛，咁而家我哋所謂發展咗啦咁。第二句咧就係核心價值以人為本。喂，我哋以人為本咩？我哋嗰個法制、我哋嘅法律、我哋嘅法官、我哋嘅法係咪依法？係咪以人為本先？而家關鍵就係好多嘢制定咗出嚟唔係好啱澳門，已經係滯後咗。咁唔好話啲未喐嗰啲啦。喂，譬如我哋仲用緊葡國法制啊咁樣，咁呢啲死人我哋真係老實講句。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即係喺我哋民間嗰度咧。其實我哋自己另外一樣嘢滯後咧，就話其實就係頭先阿方所講，我哋關心個範圍咧真係好細嘅，即係話譬如話好似道路交通法咁樣，因為你殺到埋身啦，咁我就真係好關心嚇。咁但係遠少少嘅嘢係咪？最近香港嘅區議會也好，立法會補選也好，係咪？或者更遠嘅，譬如話而家呢一個澳洲佢哋嘅領導人改朝換代啦，咁其實我哋多唔多啲去關心呢啲嘢咧？咁如果我哋喺市民裏邊咧，其實都係好短視嘅，或者只係關心切身問題嘅話，咁其實我哋嗰個咁樣嘅文化又點樣去要求我哋嘅政府係有一個即係高瞻遠矚，係睇遠啲、睇廣啲嘅咧？如果要創造一個新嘅核心文化或者新嘅價值觀，其實應該由上而下咯。係啊係。由上而下，其實而家最關鍵嘅就係我哋而家嘅官唔能夠走入民間帶領民眾嗱，胡主席亦都講咗一句話，我哋希望就係帶領澳門人團結奮進啊嘛。你要帶領澳門人團結奮進嘅話，就係由上至下，你啲官點樣將你嘅施政理念走向民間，由民間嗰度收集，然之後再走翻入民間解釋翻俾人聽咧。而家我哋好多官咧就話係好怕面對群眾，係啊，反而就話佢點樣帶大家嘅時候咧，佢一見到群眾嘅時候咧，佢唯一一樣嘢就驚住，喂，一見到你嘅時候，你梗係插我噶啦。其實唔係嘅，如果大家澳門但係個市民嘅話，其實市民嗰個方向希望官做澳門其實最包容嘅，希望官做好啲咧，已經好心足噶啦。係啊，我同你講，仲有一個指標咧，就睇睇。我哋第一屆政府同而家嗰陣時咧係好唔同嘅，點解咧？啲官員仲肯落區㗎嘛，以前肯聽喎，所以咧就唔會話好離譜。咁而家咧就跟住越嚟越少。
連阿華哥都開始唔出嚟。唔係最近出啦先出，最近係咩施政報告啊嘛？咁呢個有原因噶嘛，所以就問題係其他司長咧，佢哋攞得少啊，咁所以制定出嚟嘅嘢咧就往往脱離實際、脱離現實、脱離群眾啊嘛。共產黨建立政權就要統一到即係群眾嘅意見先至可以取得咗呢個政權。咁我哋而家就越嚟越行越遠咁樣，點掂咧？所以就係同埋今次講勵精圖治咧，咁啊都有報章嘅評論咧，就提到翻澳門嗰個施政嘅透明度嘅問題，就係話你官員你係咪成日都會走出嚟同民間去解釋政策嘅咧？咁除咗解釋政策問題之外咧，透明度問題之外咧，我哋有啲更深層次嘅問題嘅，我哋下一次再繼續探討啊！好，翻嚟我哋烽火台第3節嘅時間。嗱，我哋就話講到特首想去北京述職嘅時候啦，除咗胡主席同佢講嘢之外啦，温總亦都同佢講過話，而家我哋澳門面對一個新形勢、新嘅狀況。係啊，其實有邊幾方面嘅新形勢、新狀況，我哋要注意咧，真係。佢就講咗澳門其實面臨一個新情況同埋新問題啦嚇。咁一個我哋睇澳門之前咧，其實我哋又可以其實同香港一齊去討論下嘅，因為咧其實中央領導人咧其實都寄予香港咧喺4方面要努力嘅。咁我自己睇咧，我就覺得其實澳門更加需要喺呢4方面努力喎。咁係咩咧？首先咧就係創新，咁創新咧就包括體制嘅創新同埋科技嘅創新。第2樣咧就係知識，即係話咧整體人民嘅素質。第3樣咧就係人才。咁第4樣咧就係整個嘅環境，咁啊特別強調咧係嗰個生態嘅環境。咁我自己睇咧，我就會覺得其實呢4樣嘢咧都會係澳門嘅新情況同埋新問題嚟嘅喎。譬如我哋話睇下而家澳門，譬如話經濟一片好景，但係我哋唔係好創新。係啦，我哋有冇創新精神咧？我哋會唔會發展一啲真係需要譬如話文化產業嘅創意嘅嘢咧，或者科技方面嘅創新，我哋有冇咧？咁喺第2、第3點咧，我就更加擔心嘅就係咧嗰個知識、人民素質同埋人才。因為其實而家揾工好容易啊嘛，咁你有中學嘅學歷咧，其實你揾到譬如話1萬蚊以上嘅薪水並唔係太困難嘅事啊嘛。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咁知識同埋學位會唔會貶值咧？咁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點樣培養到新一批嘅人咧，去迎接第日澳門更多嘅挑戰同埋更大嘅發展咧？咁同埋咧最尾講嗰個生態環境咧，整個環保嗰樣嘢咧，亦都係我哋好需要注意嘅。先講創新嘅問題啦。咁其實我哋而家產業，我哋除咗博彩產業之外，而家近期我哋就推廣呢個嘅會展啦。咁先財政司都話我哋會全力發展呢個會展。其實呢2樣嘢我都唔覺得係創新。嗱，你博彩事業根本就係我哋咁多年都做緊㗎啦，好多嘢都係突牛平新走嘅啫。你博彩又唔同嘅科技注入去，你博彩都好多都可以玩啦，係咪啊？咁博彩緊要嘅，我覺得。不過我哋期待博彩嗰個整個行業咧，有更新同埋自我提升同埋多元化。咁如果做到嘅話咧，其實都算係創新嘅嚇。唔係喎，而家我哋仲要收縮喎。你唔好喺啲屋企嗰度有摩卡啊咩嗰啲咁嘅角子機嗰啲，全部唔準喐喎。咁你仲話博彩多元化，咁樣創新法？但係呢個同入去社區同係兩回事嚟嘅。我覺得就唔需要相提並論係嘛？關鍵係佢有冇咁嘅心去搬，即係入咗社區容易。搬出去比較困難啊！嗱，會展業呢樣亦都唔係一個創新，唔係一個新嘅產業嚟，唔係新興行業嚟㗎。不過澳門係新啊嘛，對澳門嚟講係新，而且個潛力喺澳門嚟講好大。係嘛？你人才啊、硬件等等，其實都未由呢個MIF 睇到咧，其實都未做得好好嘅啫。就好多嗱，你連假貨都出嚟，係啦，即係我哋個品質監控係點樣？係啦，所以呢品質監控啊、標準嘅制定，首先要完善咗佢先，跟住你先可以講。等於我哋成個社會成日講咩法治、依法施政，亦都係一樣。呢樣係基礎。但係你呢個創新咧，就話已經先排有啲議員已經講到話，你呢個會展產業咧，根本就為他人作嫁衣裳。多少你要咁嘅心理準備喎？咁你香港都係行咗好多年，喂，你先上香港佢哋香港嘅會展係政府辦嘅，澳門嘅會展咧而家係威記獨大嘅，即係話無論場地又好、設施又好。咁啊，根本就話你咁多嘢做埋咧，就俾佢嘅啫。喂，咁咪好咯？有人話小政府啊，進好就唔好干預嘅政府係嘛？好，咁啊你自己市場經濟自由運作啊嘛，咁又係咁嘅噃。佢完全所以唔全都唔需要你嘅喎。嗱，咁好簡單嗱，佢入邊佢搞嗱，佢話排期排到係唔知2年。